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！大家好，歡迎屯門畫室，今日想講嘅係即係話水彩冇開箱啊！好，今日開箱一個水彩中嘅王者地位 Rembrandt 嘅42色奢華木盒套裝。OK， 我哋有好靚嘅膠啦，跟住有個手抽啦，自己會彈翻入去嘅。哇！真係好似皇帝用咁啊！個木盒係入榫嘅。OK， 見到嗰啲價位啊，全部都係最高嘅標準啦。好，我哋打開佢睇下裏邊有乜嘢先。哎呀，哇，靚到啊！有筆又有顏色又有成啦。咁 Rembrandt 就係 Talent 廠嘅最高 grade 嘅藝術家級水彩，而呢個盒亦都係佢水彩裏邊嘅最高 grade， 所以就係最貴㗎啦。OK， 睇下咧，第一層咧，我哋有4支筆啦。你睇下佢嗰個木嘅盒製，好重嘅，好厚木嘅呢個。好，我哋睇翻啲筆啦，好嘛？咁咧，佢有4支筆嘅，咁有2支大嘅就係松鼠毛嚟嘅。OK， 跟住有2支細嘅，2支係 Red Sable 嚟嘅。咁亦都係最高品質嘅筆啦。擺翻落去先。好，跟住下格咧就有一個，哇，又係好重㗎，呢盒嘢全部都重嘅。佢係瓷質嘅水彩調色盤，哇！藝術品咁靚啊！好，跟住上邊嗰層開咗佢咧，好就係有佢嘅顏色啦，就係42嘅 Rembrandt 專業藝術家 grading 嘅水彩啦。咁佢每粒可以掹出嚟嘅，不過我唔掹啦嚇。如果想睇 Rembrandt 嘅水彩嘅質量咧，我之前拍咗片㗎啦，按右上角可以睇翻。用完可以自己 refill 啊，同埋或者改變其他用嘅顏色都得嘅。好，跟住再有咩附送咧？佢有佢嘅素描擦膠啦，有一個天然海綿啦。哇！依個盒咧，呢個咩你知唔知啊？係一個金屬嘅裝水樽，佢嗰個係燒焊係手燒嘅，你睇下呢個真係古代嘢咁嘅，好似好重嘅。嗱，見到有手燒啦，後邊係94% 係天嚟嘅。呢個真係買一盒套裝先有嘅，我揾唔到有散裝賣。我都想買翻個嚟玩，好靚呢個。咁佢個蓋嗰個嘢咧就係我嚟就咁可以裝水嘅，咁樣企喺度。好，跟住佢有一個 varnish 啦，就係我嚟水彩嘅光油。然後有一個masking film 咧，就係嗰啲遮蓋液啦。咁咧佢有一個壽司隻啦，就我嚟俾你我嚟擺筆嘅。咁啊，因為佢係竹隻嗰啲咧，可以透氣疏水，唔會傷到啲筆毛啦。咁咧仲有3支嘅素描鉛筆，咁就係2B 嘅。OK， 前後3支，仲有一支個位啊，自己望啦，我唔拎啦，擺翻好佢先。好，到上面嗰度咧，佢就愛嚟棘本水彩畫布啦，亦都係佢哋自己 Rembrandt 嘅 Artist Grading 嘅水彩畫啦。咁就300個 gram 啦，140磅啦，即係。咁咧佢又棘呢個位又係有木嘅，唉，真係好靚。呢個真係可以用錢買到Talent 嗰條 line 最貴嘅果盒啦。希望大家中意呢個開箱，好嘛？唔知大家又中意乜嘢水彩，或者中意頭先呢盒水彩裏邊嘅邊一樣咧？可以喺下邊留言喎，好嘛？Enjoy 啊！
我嘅 Google Meet 掃描班已經接受報名啦，日期係6月8號至到6月29號。報名表格喺下邊 description 有條 link 㗎啦，快啲撳落去參加啦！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subscribe channel。逢星期二6晚有新片，星期四9點半到10點鐘直播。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.com 畫在點邊呢片.com。拜拜。